Hello，今日會做 HGUC 龜霸嘅上色片。咁如果想知盒模型嘅詳細內容呢，可以撳右上角睇下上星期條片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我習慣呢，每次整一個完成品嘅時候呢，就會諗定用咩裝備啊，或者擺咩 pose 嘅。因為咧噴咗油之後呢，我基本上都唔會再喐佢噶啦，費事刮花啲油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會用左右手都係飛彈呢個裝備嘅，另外嗰啲呢，就有機會再用啦。好，首先係補夾口嘅部分，最難搞嘅一個位呢，就係佢對腳入邊嘅內扣，連接股關節嘅位啦、膝頭啦，同埋小腿嘅內扣啦，都係左右夾埋嘅。最上面嗰橛呢，可以分開處理啦，但係個膝關節同埋小腿內扣呢，就一定要連埋搞嘅，因為佢係咁樣將個小腿內扣合埋去個膝關節嗰度嘅。跟住呢，就再用外裝夾冚埋。咁如果你想搞呢個夾口呢，應該點做呢？如果想佢嘅膝關節同埋小腿內扣分開上色嘅話呢，就要好似呢隻腳咁，將小腿嘅內扣呢剪開一部分，同埋中間嗰條柱都要剪開啦。跟住呢個膝關節就可以就咁樣塞入去，中間呢再穿翻條榫位呢，就搞掂噶啦。至於呢條膠條呢，其實就係我用模型嗰啲剩翻嘅框架剪出嚟，跟住再黐啲遮蓋膠紙去加厚佢嘅。咁其實你買翻啱 size 嘅膠棒都得啦，不過自製就唔使錢嘅，所以我就自製啦。改完呢個位之後呢，冚翻個小腿嘅外裝夾，就會遮住晒所有修改嘅痕跡，咁呢可動都冇影響嘅。外裝夾可以固定埋嗰條軸心。補夾口呢會用到雙星綠蓋膠水。雙星綠蓋膠水嘅特點呢，就係佢流動性好強嘅，好稀嘅。咁呢就將佢滲入去夾口嘅中間啦，然之後再大力撳佢，撳實佢，撳到佢逼咗啲多餘嘅膠出嚟呢，咁你就打磨翻呢條邊位就得噶啦。不過呢，用雙星綠蓋膠水補夾口呢，就有個缺點嘅，就係如果面積太大呢，效果就冇咁好嘅。跟住都係將所有夾口啊、水口啊打磨晒佢啦。今次一樣係用到400、800、1000嘅水磨砂紙嘅。今次除咗正常嘅打磨上色之外呢，仲會做少少舊化嘅。咁想營造個感覺呢，就係呢部機係屬於自護殘黨嘅。1年戰爭輸咗之後，俾人賴低咗喺地球嗰班。咁佢哋資源不足啦，所以裝甲就破爛啲啦。同埋個配色都同官方配色唔同嘅。首先呢，我就會用個銼喺裝甲嘅邊緣銼少少箭損俾佢。不過呢度就唔做咁多啦，因為呢之後仲會有其他舊化嘅工序嘅。打磨晒整完箭損之後呢，就都係洗零件，落少少洗潔精啦。不過呢，我今次落得太多，跟住個花灑又開得太大，一嘢肥晒出嚟，仲要勁多泡，洗咗好耐先洗得乾淨。咁另外呢，仲會用牙刷刷下嗰啲罅隙位嘅，因為補完夾口之後呢，佢好多一節節嗰啲關節造型呢，好容易藏到打磨完嘅粉末落去嘅，咁所以呢，就攞個牙刷刷一刷佢乾淨啲。噴油嘅時候呢，就唔會有啲一粒粒黐喺度啦。我風乾咗零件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上夾噴油啦。配色嘅部分呢，原本深啡色嘅位，我將佢改咗做類似橄欖咁嘅顏色，帶少少綠色嘅。淺色嘅裝甲呢，就改咗做深色少少嘅沙黃色啦。另外手部前端啦、背包啦、關節啦，用嘅淺灰色。嗰啲飛彈呢，就改咗做白色。另外個頭部即係佢個嘴嗰度呢，就改咗做深灰色。想表達呢，自護殘黨軍唔係太夠資源去修復個機體嘅感覺。
上色之後呢，就可以滲線啦。今次都係用翻雙星嘅珐琅油嘅，會滲黑色。至於抹出界嘅部分呢，就會用翻 Zippo 嘅白電油。滲完線之後呢，會做少少乾掃嘅。今次用到嘅顏色呢，係銀色同埋深灰色，咁兩種顏色乾掃落去層次豐富啲，好睇啲啦。首先呢，就攞支殘舊嘅畫筆啦，最好就係你已經唔會用嚟上色嗰啲冇用嘅畫筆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用全身都得嘅，隨得嚟嘅啫。咁呢，就點少少油，然之後喺張紙巾度擦到佢乾晒咁滯，得翻好少油殘留喺個筆頭度。咁呢，就喺裝甲嘅邊緣點少少顏色落去。做完銀色之後呢，就會做灰色。幾乎成部機呢都係咁樣整噶啦，但係注意呢，就唔好整太多，因為等陣呢仲會有一個步驟嘅。另外呢，頭先呢用錯出嚟嗰啲箭損呢，你乾掃嘅時候呢，可以加重少少喺嗰啲箭損位度，咁效果就會更加明顯，更加好睇噶啦。乾掃完之後呢，就加翻個水貼俾佢啦。咁水貼呢，就用筆刀批爛少少，配合翻成個機嗰個舊法啦。如果唔係呢，部機又好舊，個水貼又好新呢，咁就好古怪啦。去到呢個位呢，部機已經 OK 殘舊噶啦。咁再加多一樣嘢俾佢啦，就係洗塗啦。我就會用啡色嘅珐琅油，好隨意咁啦，喺部機嘅裝甲上面搽下啦，搽滿晒都唔緊要嘅。之後呢，等佢乾咁啲啦，唔好全部乾晒，咁就點少少火機油，即係頭先講嘅 Zippo 白電油，抹走你唔需要嘅部分，留翻少少痕跡啦。另外整咗洗塗之後呢，成部機嗰個色調呢就統一啲嘅。差唔多搞掂晒啦，部機睇落呢非常之殘舊啦，已經好似好耐冇入廠維修咁。最後呢，就噴翻個水性嘅燒光做保護漆，咁就搞掂晒啦。完成啦！果然呢，趙軍嘅機體呢配舊化呢最夾嘅，最有 feel。今次呢，配色都幾滿意，尤其是個白色飛彈啦，點住咗部機冇咁沉悶啦，冇咁單調。不過呢啲乾掃呢，我自己呢就有少少唔滿意啦，可以整得再仔細啲呢，就更加好啦。唔知你中唔中意呢個作品呢？如果中意嘅話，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。有咩意見呢，都可以留 comment 同我講嘅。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